而家考試多到唞唔到氣，個個又喺度爭分數，又怕輸啊嘛。唉，其實咩先至叫做真正嘅幸福？咦？馬太福音第5章，耶穌話：神貧的人有福了，因為天國是他們的。咁有冇一種可能，其實幸福其實唔關呢啲分數事？有冇可能其實係嚟自內心嘅一種自由，放低呢個輸贏嘅呢個包袱，同人分享，同信賴天主嘅所有嘅保障。唉，今晚算啦，今晚唔理呢啲分數，唔溫書啊，我要放飛自我。提醒，今次小抄會抽查功課，發現抄襲記過。抄襲？邊個咁癲啊？唔係嘛？你係咪成日話你頂得住咩？我梗係頂唔住啦！你個咁叻嚇，我一罵死啦！我唔想知道俾人知道我咁廢咯。好，停一停先，我哋呢度係補底班，唔係審判題，唔好鬧交住 ，OK？我呢個時候嚟係咪唔啱 timing啊？OK 啊，冇事啊。其實咧，老實嚟講啦，我上期都係爭啲留級嘅啫。但我嗰次咧咩都唔敢講，話我自己咩都自己搞得掂。結果情緒崩潰到讀書都讀唔成。咁你點辦法嘅？我做一件我覺得好羞恥嘅一件事啊！我去揾老師、揾社工、揾埋老師揾我屋企人，講話我好需要人幫手啊！真係好羞恥啊！但我去到嗰陣先發現，原來我唔係一個人。但係你承認需要，唔係代表你輸咗。其實輸嘅唔係承認你需要人哋幫手啊，其實輸嘅係你個嘴明明乾到裂開啦，但你都死都唔肯飲水啊！我哋仲有 A 一單過嚟，Lucy 你幫我就單我檢查。我聽講你哋補救唔止補救成績喎，係啊，先好多人明。好啦，咁我想用一個好學生嘅比喻，神貧唔係我好廢，係我唔係神。嚇，即係點啊？你哋以為成績就係價值，控制就係安全，做得多就係等於更被接納。但係聖經講嘅虛心係知道自己內裏係空杯。你唔需要假裝有水，你只需要承認你係要水。但係如果我承認我自己需要人幫手，我就會知道失敗。你需要承認其實係勇敢，神貧係誠實。神啊，我唔夠，需要你嘅智慧，你嘅恩典，你嘅帶領，你嘅恩典，你嘅帶領。咁我真係神貧啊，就係等神幫。唔係神貧，唔係懶，係唔用表現去做神。努力可以做，但係唔再靠努力去證明我值得被愛。即係我哋可以操題，可以改過，可以補教，但係唔再用我做得夠多去踩低人哋，去遮掩自己嘅空虛。其實啱我對 Lady 嘅覺得講得太重，我其實都驚我做唔到，冇人認同我。扯你咪真係好 boy。你哋每人一句講出你哋自己最想自己頂住嘅嘢係咩？再加多一句交俾神。我最想頂住嘅就係我唔想俾人知道我唔得。神啊，我承認我需要你，求下你俾我勇氣，求助改過。我最想頂住嘅係，我一定要拎第一。神啊，求你俾我知道，我唔係靠分數先有價值啦。我最想頂住嘅係，我做得多就代表我做得更加好。神啊，我求你教你離開自己，教用恩典去睇人睇自己。我最想頂住嘅係，我唔想再跌落去啦。神啊，求下你每日帶我行每一步，叫我唔好再獨自去死頂啦。我最想頂住嘅係，我要做一個完美嘅組長，解決晒所有嘢。神啊，求你提醒我，我只係一個學生，
我需要你。神貧唔係可恥，係祝福嘅入口。我唔阻住你哋補習，你哋記住，你哋要補嘅嘢唔止係分數。拜拜。喂，咁你抄功課啦，你要做。喂，來見，你唔要同我一齊揾老師講清楚，邊啲題目你抄咗，邊啲題目係你唔識做，跟住叫老師陪你一齊重做。好啊，我唔想作啊，我得。我可以同你一齊温書㗎，唔係比賽，係一齊過。我會道歉，我唔會再用啲高在上嘅語氣。不如我哋只一個學習嘅譬如話啦，我哋發誓唔通宵死頂㗎啦！我哋估啊！哇，不愧神貧的人是有福的，因為天國是他們的。喺學生嘅世界，神貧就係你終於肯講。神啊，我需要你嘅幫手，我受夠啦。清熱號點解咁有效？新鮮萃取涼茶精華，涼茶精華加綠茶，清熱解毒，加檸檬迅速清熱，清熱號清熱又快又自然。